咁咧其實有兩種方法去購買個課程嘅。第一種方法咧就係相對會容易啲嘅，就係直接喺呢度去買呢個課程啦，直接喺個 shop 嗰度去購買呢個課程啦。咁會放入喺一個 USB 裏邊咧，而去寄俾你嘅。咁呢個係比較即係睇個人啦，有啲人覺得方便，有啲人覺得冇咁方便嘅方法啦。咁呢度其實已經講咗個課程大綱㗎啦。咁具體咧其實可以睇翻 online course 裏邊有一個簡介都會睇到嘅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第二個方法咧就喺呢度，喺 online course 呢度。咁其實我整咗一個 mock 嘅網上課程嘅購買啦，即係做個示範啦。其實最主要俾大家睇下嘅啫。咁如果你未成為個 website 嘅會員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查看詳情，你照樣係可以查看到嘅。即係呢個課程裏邊咧個簡介係啲乜嘢啊？咁基本上呢個已經寫咗噶啦。咁呢5小時，咁將佢分成咗11個單元啦。咁你自己可以慢慢睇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係講緊，如果你話我唔想喺個電腦度睇咧，其實你可以下載一個咧手機版嘅 Apps， 其實都係 Wix 嘅一個手機版 Apps， 佢叫 Space 啦。咁你入到去登記你啲資料，基本上你就可以喺手機度睇啦。咁呢度咧就寫住個課程嘅售價啦。如果你未係會員嘅話咧，呢度會請求加入㗎。佢其實係做呢個動作咧，就係你可以選擇用邊一個 account 去睇呢個課程。你要即係成為咗會員，跟住之後咧，你用翻相同嘅可能Gmail account 或者你其他電子email 嘅 account， 又或者係你 Facebook account， 你就用翻同一個 account 入去嘅啫。如果唔做呢一步嘅話咧，佢會預設咗係你我呢部係 MacBook 啦，預設咗係你 MacBook 嗰個登記嗰個 email account 去入去購買個課程嘅。咁所以咧就做多咗一步咧，就係幫大家可以即係叫做指定咗邊一個嘅 account 可以入買購買呢個課程咧。因為如果咁啱你喺公司嗰個電腦嗰度，跟住你本身入咗公司個 account， 跟住之後無啦啦咁樣購買就有啲尷尬啦。以後你要用翻公司個 account 去 login 咯。好啦 ，once 你成為咗個會員之後咧，你再入翻呢一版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會寫購買噶啦。一撳個購買咧，咁你咧就會去到加入呢個計劃啦，即係購買呢個 course 咁嘅版面啦。咁你可以選擇 credit card 付款啦，又或者係用現金付款嘅。咁credit card 付款就正路啦，你打晒啲相關嘅資料，跟住撳購買就得啦。現金付款咧就係你可以 pay me 我啦，可以 pay me 呢度可以有條 link 嘅，咁樣撳去，咁出到 pay me 呢一個嘅QR code。跟住又或者用轉數快俾我啦，咁嘅付款之後咧，最好電郵通知聲我方便啲。咁呢度係輸入翻你自己個電郵啦。咁可以的話，你可以用翻你登記嘅，即係登記去買呢個課程嗰個電郵，咁就方便我去撳翻個權限俾你嘅啫。咁你購買咗之後咧，你再入翻呢啲嘅課程裏邊咧，你就會睇到咁樣嘅版面㗎啦。其實咧就好簡單，喺呢度咧就係講關於啦，咁呢度就係個導師嘅資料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講翻你嘅進度係點啦。咁基本上咧我進度完成咗咧，呢度就會寫100%啦。咁你可能完成咗一半咁啊25%啊，完成一半50%啊，1/4就25%啊，咁樣嘅啫。咁我而家呢個係示範啦，咁我就擺咗2步嘅啫，即係2個步驟。你完成2個步驟咧，你就等同於完成咗100%啦。一個步驟好簡單嘅，就係下載教程嘅 PDF 啦，即係呢個教程嘅 PDF 你自己下載完喺呢度撳完成步驟就得㗎啦。咁因為我而家完成咗，你睇唔到嗰個 icon 啦，咁但係之後你會見到㗎啦。第二嗰個咧就係呢度相關嘅短片，咁你就撳翻個 play 睇完個短片咧，你又撳翻個完成步驟，咁你就完成咗噶啦。咁完成咗步驟之後咧，你見到自己進度條係幾多啦？咁非常之開心嘅，亦係100%。好，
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咧，如果買咗一個4個鐘嘅 course，即係呢個啦，買咗呢一個 course 咧，佢嗰個版面係點樣？嗰時你購買咗個課程，你去翻同一個位 log in 翻咧，其實咧你就會入到呢個課程嘅簡介啦。同埋咧呢度係佢個 steps 啦。基本上呢度寫住24步咧，即係你要24步先完成咗呢個課程。咁第一步咧就係好簡單，你下載相關嘅 PDF，即係其實就即係 PPT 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睇翻個短片咧，你就已經完成咗2個 step 喎。如此類推啦。其實我將呢個5.5小時拆細到係10 part 1、part 2、part 3咁樣拆細咗，大概11個單元咧，就方便你哋隨時去揾翻嘅啫。咁至於你話火天會呢邊個經驗分享啊，多種占卜方法，你已經睇咗嘅話，你喺呢邊撳翻個完成步驟就已經搞掂㗎啦。一樣啦，呢度亦都係撳翻完成步驟已經搞掂，如此類推。咁其實將來咧，如果有啲卦例咧，我會增加嘅話咧，我會喺我會寫住 part 12，可能有啲最新嘅卦例分享。咁我都一樣啦，會錄個 PDF 啦，應該我會錄咗條片啦，跟住整好個 PDF 咧俾你哋下載同埋再睇翻嘅。咁你話買 USB 嗰啲客人會唔會有相同嘅福利咧？會有嘅，因為咧如果買咗 USB 嘅同學仔咧，我到期時有啲新嘅卦例咧，我可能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嘅。咁 send 翻條 link 俾你去望翻咧，咁你就自己去學翻咁樣咯。好，咁就即係示範咗俾大家睇呢個 online course 大概係點樣運作㗎啦。咁希望透過呢一個嘅方便之門啦，幫助到大家咧就可以學習到呢個易經牌嘅占卜方法。稍後我第時會有第2或者第3類第3個課程啦，咁就可能教嘅嘢就會唔同噶啦。咁可能要大家有啲文字功底啊，即係可能我會教384爻嘅嗰個課程都唔定，或者有其他啦，到期時先再算。好，就咁多啦。